今日我教你整一個大屋企。首先攞一個正方形，好似跟住揀返細粒嗰啲啦。首先係要兩旁鋪好地面，再鋪上邊個架。而家揾下先啊，用咩道具可以用得呢？整咗出邊再整入邊先啦。出邊要買啲汽水機。呢個消防嘢嗰個要唔要擺度？好似唔使咯喎。呢邊係裝槍嘅，肯定係。睇下佢穿過去先，揾到個槍啦！而家擺落去添。而家揾緊嗰啲材料先啊。第二樓都有一個窗先，全部都係窗，買一啲遮簾。呢個其實唔使揀顏色㗎。我睇下，仲要加啲咩落去先？呢個幾時跳出嚟㗎？我冇撳過呢個掣，等返先啦，都係。再買多啲先。再買一道門同埋整埋啲窗簾先。原來後邊已經咁多一啲材料㗎啦。整完啦，仲要加一個窗簾，啱啱好似等咗嗰個窗簾。擺邊度靚啲呢？哎呀，擺錯咗位添。揾返個位先。再整一個窗，再整多一個，先搬咗前面嗰個先。又唔小心抌咗
後邊嗰個添。再整多一個先。買一啲花先，呢朵花要擺喺隔離。再整一個食嘢台先啊！再整一個粉紅色嘅草先啦。睇下仲要唔要整呢？哎呀，呢個正方形擺唔到嗰個添，我抌晒佢先。我唔要個樹先，要一個唱歌機啦。換窗先，終於換到窗啦。下邊都要。跟住我再整一個頂嘅玻璃先，再整一啲圍欄，咁樣就可以防止人哋入我哋屋企啦。白色先揀個顏色。有一個燈先，再揀多粉紅色草同埋一個座位先，再整兩個燈。拜拜啦！